咁咧，我就比較健康啲嘅。睇先講咩啊？咁咧為咗方便咧，我就買呢個。咁我平時都有飲開呢啲係咯。咁我呢啲自包裝我都有飲過嘅。今日係一個好健康嘅胃寒 vlog 啦。咁今日方便啲就買呢個先。好啦，咁咧我都好明白咧，呢啲係好多啲添加劑啊、色素啊咁嘅。不過咧，我都唔呢支我唔係成日飲咯，我都上嚟買啲，即係我頭先喺惠康嗰度所提及過嘅嗰啲紙盒裝嗰啲就少啲色素咯。佢哋嗰啲就聲稱係Pura Juice 啊，純榨汁嗰啲咯。當然就比較推薦，建議大家橙啊，不過我就懶咯，貪方便就咁飲落，係咯。唔知你哋就係通常食橙就咁食橙啦，定係飲果汁多？咁歡迎喺下面留言咯。咁同埋我想講嘅係最近咧3.F 咧阿修有直播啦。咁啊飯島優花就啱啱爆機3.F。佢加藤小夏個 game 嘅角色嘅老豆都有喺 YouTube 直播，不過我冇興趣睇。咁阿修我都冇乜興趣睇，我淨係睇加藤小夏同埋飯島優花。咁同埋我最近喺爆嗰個 Chronos The New Dawn 就真係好乸大壓力，嗰隻 game 就爆機啊，好開心，終於脫苦海玩第二隻 game。係咯，就呢啲我暫時未知拍咩 vlog 好，所以更新下啲近況，睇下係咯，呢啲就係咯少少嘅日常 vlog 咯，係咯。記住，雖然話就話係我係呢啲都算健康嘅，不過我都係最近啱啱先病好，係咯，就係咁。咁歡迎訂閱我 YouTube 啦，好啦，係咁多，拜拜。